今日點解會突然之間大跌呢？OK，咁原因就係因為我上次咧就分析咗3個唔同嘅劇本啦。嚟緊啦，我希望製作更加多有價值嘅內容，希望幫到大家喺市場裏面賺多啲錢嘅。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將來我嘅內容嘅話咧，記得都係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個鈴鐘啦，確保你每一條影片啦都可以即時收睇到啦。美伊戰爭嗰個情況啦，咁劇本1、劇本2咧已經係冇出現啦，最後咧就係劇本3嘅出現啦。OK，就係咧伊朗咧係強硬回擊啦，同埋封鎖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啦。OK，呢一個舉動咧，其實咧對於亞洲區嘅地區嚟講咧，其實係好大嘅影響啊！因為咧呢條航道咧係承載全球1/5海運嘅石油啦，同埋2成嘅油氣供應啊。OK，咁大家見到啦，上次同大家分析咗油價係一個受惠嘅一個股票啦，咁而家咧油價已經係再次暴升，天然氣價格已經暴升啦。咁呢樣嘢點解會令到股票跌咧？就係因為當呢啲市場預期一啲油價同埋天然氣上升嘅時候咧，咁你嘅一啲成本啦，即係生活嘅成本就會上升啦，就引起通脹嘅一個擔憂啦。咁因為呢啲咧都係亞洲嘅主要進口國供應嘅，OK，供應俾亞洲嘅進口國嘅。咁所以咧，一旦封鎖咗咧，台日韓中同埋印度咧，其實都係會好大嘅影響嘅，會係最嚴重嘅區域。咁所以點解有啲嘅朋友仔問我點解港股會跌咁多咧？OK，包括啦，唔單止港股喎，大家要留意埋啦，無論啦日本嘅股票啦，同埋韓國嘅股票咧，都係好誇張嘅跌幅喎。咁特別係韓國啦，你見到呢個韓國嘅 ETF 咧，係單日跌咗14%啊，好誇張！呢個係大市嘅指數嚟嘅喎，OK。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係持續去到封鎖嘅話咧，即係其實股市係第一時間會反應嘅，所以第一時間會跌一波俾大家睇。咁所以如果持續去到封鎖或者個事態仲未解決嘅話咧，咁其實咧有機會咧會引發一波嘅即係比較大幅嘅回調嘅，喺戰爭呢個因素裏面，呢個原因啦，所以我咧就其中一個原因啦，我就減倉咗中長線嘅 SPY 嘅倉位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啦，OK，咁我哋見到啦，其實上次都有同我哋同我哋學生朋友講過噶啦，OK，咁就係啦，中期選舉咧，其實根據啦歷史嘅統計嚟講啦，因為今年2026年啦係一個中期嘅大選啦，咁通常咧喺中期大選嘅時候咧，咁最後咧嗱，你見到咧呢個係統計咗大概50年嘅美國中期大選之後啦，S&P 嗰個總回報係幾多啦？咁你見到總回報其實去到年尾咧升係唔錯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中期大選啦，其實個中位數嘅回報咧係低過平均長期回報10%至8%，中位數係得6.56%噶啦嘅啫，OK。咁但係咧中期選舉之後咧12個月通常會反彈15%嘅，即係話咧喺中期選舉嘅年份咧。撇除我哋頭先講嘅戰爭因素啊，中期選舉咧，其實係對於股市嚟講咧，波動係非常之大嘅。歷史嚟講咧，係啦，係會有一個中期嘅修正嘅，平均會回落18%至20%。咁但係好消息就係咧，通常中期選舉完之後咧，個大市咧係會反彈嘅。OK，咁而另外一個角度啦，就係頭先我哋講啦，嗰個歷史上戰爭亦都一樣啦。雖然戰爭或者任何嘅一啲美國參戰啦，其實對美股短期之內啦係會回調嘅。你見到美股咧過去嘅一個18年到26年嘅所有參戰嘅戰爭咧，其實佢高位跌幅咧係介乎2.5%。係啦，有一年係升添，今年嗰次係升嘅，介乎5%、2.5%到5%嘅，OK，咁維持唔係好耐就會重新升翻咯，OK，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喺中長線倉位咧點解係要特別留意嘅一個原因啦，OK，我哋先睇咗港股美股先啦，OK，咁點解我哋會減倉咧？咁乜嘢關鍵位置我哋係睇緊咧？其實一路咧我哋都係睇緊咧。一個長期嘅趨勢線嘅，咁如果嗱我哋咧主要咧其實係睇緊個
咁我最近咧自己研發咗個獨家嘅指標啦，OK，咁就係呢一條嘅我哋 K Trend 嘅趨勢線啦。咁通常咧呢個趨勢線咧喺絕大部分上升市裏面咧都係唔會跌穿嘅。咁除咗25年11月係穿過之後彈翻上去之後咧，咁之後。咁彈翻上去之後咧，咁其實今年都冇穿過。咁但係咧，其實最近咧呢幾日啦，呢幾個禮拜啦，我哋見到股票市場不斷喺度上下挫啦。咁而今日咧係啱啱好跌穿呢一個我哋上次同大家畫嘅一個收縮向上嘅形態，同埋咧最近亦都係一頂係低過一頂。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嚟講咧，我哋認為即係整體。呢個係宏觀嘅格局嚟講，係 S&P 嘅格局嚟講咧，係一個大圓頂嘅一個形態嚟嘅，係唔靚嘅形態嚟嘅。OK，咁所以咧技術上咧，今日咧已經係觸發咗一個關鍵嘅一個支持位啦。咁而周線圖方面啦，我開翻睇下先 MA 線、10天線 OK， 係啦。咁今日咧其實係穿咗 MA 線25週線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好多一啲中長線。基金經理咧會用嚟做長倉嘅一個減倉嘅線嚟嘅，即係話如果一旦咧跌穿咗呢啲啦，好似舊年嘅25年嘅2月咁樣啦，其實跌穿咗之後咧就觸發咗一波嘅大跌嘅。OK，咁再之前咧都係跌穿咗，係啦，跌穿咗25天線同埋10天線都係關鍵位置。咁而家都係兩條線一齊跌穿咗。OK，咁所以咧其實每一次跌穿10天線啦，基本上咧都係有一定嘅回調嘅幅度係會出現㗎。OK，咁所以呢個喺宏觀嘅格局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減倉嘅信號嚟㗎。OK，係減倉信號嚟㗎。咁所以咧其實要落個咩位咧，咪上次都同大家去到分享咗啦。咁其實美股咧第一關咧，即係當然中間一定會反彈啊。今日其實而家都反彈咗啦。我哋覺得美股咧係一定大機會咧係落翻關鍵嘅支持位，例如6557點呢啲位置。OK， 呢啲位置係啦，呢啲位置我哋亦都係上個禮拜有個量度嘅幅度嘅。OK，咁我睇睇先，開翻係啦。OK， 量度幅度係啦。咁我哋會睇翻幾個關鍵位置啊。咁第一關咧，首先咧我哋會睇翻大概呢個 range 啦。OK， 呢個咧係57天線啦，同埋我一個 dynamic range 嘅一個關鍵位置就係6460點，同埋去到6548呢個位。同時間呢個位咧，亦都係呢個 Fibonacci 嘅0.236嘅支持位。OK， 一個叫做相對嚟講冇咁溫和少少嘅回調噶啦，已經係 OK 溫和少少嘅回調。咁亦都係啦，日線圖57天線啦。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啲嘅格局嚟講咧，咁我哋一定係會避開呢一波嘅跌幅。其實大盤咧可能避開3% 跌幅。咁其實大盤唔算多，但係個股嚟講咧，如果你揸緊一啲同大市相關係數比較高嘅公司嘅話咧，其實嗰個幅度咧都係可以好大。咁所以我自己咧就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將大盤嘅倉位減倉啦。OK， 咁有機會咧就會留翻一啲關鍵嘅股票啦。OK。係啦，咁所以呢個咧，我係會諗緊嘅嘢咯，係即係我知道大家好多朋友仔都好擔心，因為之前可能係因為冇減倉，因為如果睇開我直播嘅都知道我嘅操作係點樣啦。OK，好多股票轉弱咗，我就已經係唔會長揸，同埋我會減倉啦。OK，咁而如果你係冇減倉嘅，即係大家嗰個情況都唔同，你會點樣去到應對咧？依家要諗嘅嘢就係你點樣好好咁利用手頭上嘅錢咧，係去趁低吸納。OK， 趁低吸納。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如果個市回調嘅，你會點樣？即係你有咩？你會控幾多倉咧？呢個係好關鍵嘅一個亦對你嚟講翻身嘅一個部署咯。OK， 所以呢個係我嘅諗法啦。咁所以而家跌穿咗咧。OK， 咁我而家咧。最新嘅部署咧，咁我都有同我哋嘅學生分享啦。OK，咁係啦，咁我其實咧會留30%嘅倉位嘅，係啦，30%嘅倉。咁大盤咧，我有60%嘅倉咧係買一啲中長線嘅大盤嘅，咁我係減咗一半嘅。OK，咁而趨勢倉咧，我留30%啦。咁之後咧，我會攞大概1% 嘅資金咧去投機，去到累積大嘅本金，或者1至5% 嘅資金去投機啦。OK，呢個就係我嘅部署啦。
係啦，呢個咧我嘅現金流倉位啦，即係我哋亦都係停止去到做啦，即係我哋會做一啲叫 short put、short call、short put 啦，同埋一啲嘅專係攞嚟賺權金嘅一啲部署嘅。咁我係停咗做噶啦。OK，喺呢啲動盪嘅期間咧，或者我會做好短線啦，但係唔會係長期持有噶啦。呢個咧就係我嘅初步嘅部署啦。講埋美股美股嘅跌幅啦，OK，嗱，美股嘅跌幅咧，第一個位置咧，好可能咧就會呢個係關鍵支持位啦。咁然之後，如果呢個係講緊宏觀少少啦，即係如觸發埋中期大選之前咧，通常都會有比較大嘅波動嘅。咁如果係真係比較大嘅波動咧，咁我哋會睇翻6001點啦，OK，6193啦，甚至乎最差極端嘅情況咧就係5517，即係好似之前呢個中期美國打呢個對等關稅嘅時候咧嘅一個跌幅嘅。咁但係呢刻嚟講，我哋當然唔會咁睇得咁淡住先。我哋暫時咧就會睇呢度穿咗咧，其實係一個相對嚟講係轉勢弱嘅信號。咁我哋嘅做法咧、諗法咧係會點咧？OK，咁我喺短線啦嘅倉位啦，我會嘅諗法就係、其實而家係反彈嘅，係插得多反彈啦。咁彈到去某啲嘅關鍵嘅 support 咧，係我覺得係我會用短線嘅一個諗法去沽空嘅，係啦，去短線去沽空嘅。OK，咁所以咧呢刻嚟講咧，而家有反彈力度咧，大概咧去試翻呢啲位置。OK，試翻呢啲位置，係啦。短線嚟講係睇翻呢啲過去嘅一個支持位嘅，OK，佢仲未破翻，係啦。如果破翻企得穩嘅，如果破翻企得穩，突然之間嘅即係基本面上亦都有改善，不過呢個概率比較低啦。OK，破翻企得穩，再破頂咧，我如果當我睇錯咧，我先會加翻倉。但係大概率嚟講咧，其實係即係大概率嚟講咧，呢度咧係一個阻力嚟嘅，係啦。咁所以而家反彈咧，即係其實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如果係揸緊啲太重倉嘅，我會覺得係一個逃生門嚟嘅。OK，係啦，呢個係標普嚟㗎，係啦，呢個標普500嘅指數啦。OK，我會覺得呢位置咧，如果破唔到咧，係逃生門嚟嘅。OK，好，咁我哋講下港股啦。OK，咁港股方面啦，其實恒生指數咧，亦都係相當之弱啦。咁我哋其實上個禮拜唔知大家唔知有冇睇我嗰條影片啦，我哋都有講過港股嘅一個格局係點樣做。係啦，港股前排咧已經係一個波幅期啦，咁我就話到咗關鍵嘅26,200呢個位置啦，一旦穿咗嘅話咧，咁就會望翻25,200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恒指咧已經係落到25,200噶啦，期貨嗰度嘅25,260點啦。咁其實已經觸發咗一個即係到咗一個支持位，呢個都係我哋睇緊嘅一個 support 嚟嘅，係啦，短暫咧可能會有反彈嘅，係啦，短暫可能反彈。咁所以咧，如果今日都係未沽貨嘅，咁可能咧短線咧有一波嘅反彈係值得大家去到分批去減倉嘅，即係我覺得而家個格局嚟講咧係有啲危險嘅。不過港股個基本盤係唔差嘅，係啦，即係港股相對美股嚟講係平啲啦，咁所以亦都係啦，會有一批嘅避險資產咧入港股，咁所以咧，我覺得喺睇咩板塊啦，有啲譬如石油啊等等等等，有一啲強嘅板塊咧，其實仲係可以揸嘅。OK，咁呢啲咧就譬如石油啦、銀行板塊啦，今日都係呢啲都係傳統嘅防守型嘅板塊啦，係啦，中電啊，OK，呢啲都係一啲收息股啊，都係一啲強嘅板塊嚟嘅。OK，咁但係而家咧嗰啲叫做一啲風險資產咧，就要小心啲啦。OK，風險資產咧要係等機會去到做。OK，咁當然而家係有危必有機啦，一定會有機會去到做嘅。OK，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我覺得咧，我就會諗會唔會控下倉先，即係當個風險即係起碼。如果太重倉嘅，會唔會考慮下？即係我會控制一啲倉位啦，等機會去趁低吸納一啲最靚嘅股票啦。OK，呢個係我會做嘅諗法啦。OK，咁而啦，我哋自己咧，其實其實唔係今日先講啦。我哋上次直播都同大家分享咗，係我哋已經啦喺2月5號嘅時候咧，已經多次咁提醒我哋學生啦。OK，咁都係要控倉，同埋真係而家亦都係一個。
策略如果太重倉嘅，我都會按策略去到減持啦。OK，咁我自己亦都做咗啦。咁亦都係啦，我之前2月11號佢減持咗 Tesla，減咗一半嘅倉位啦。OK，咁啊，亦都係喺係啦，咁穿咗27,000點嘅時候，如果大家有睇我 YouTube 咧，都知道係已經進入咗震盪期。OK，而家呢個 moment 咧，好多即係呢啲情況嘅話咧，我唔係唔買股票，我只不過係長倉嘅股票咧，我就會盡量會減低啦，只可以大概30%。大倉咧我就減咗一半啦。OK，咁啊，而細倉咧我就減剩30%啦。咁而家咧可以做嘅嘢係啲乜嘢咧？OK，咁第一啦，我係會做一啲短線嘅交易會比較多。OK，做一啲波幅期裏面啦，我會係做 day trade 或者短線嘅交易啦。咁希望咧係累積多啲嘅本金啦，俾我可以喺比較低嘅位置裏面重新吸納啲長期嘅股票嘅。OK，咁所以咧，我最近咧亦都寫咗一套專係我自用嘅一個波幅策略嘅工具啦。OK，俾我哋嘅學生朋友去到做交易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係啦，咁我哋過去好多學生朋友咧，我自己用呢條策略咧，都係攞到好唔錯嘅成績啦。咁今日啦，其實我哋好多朋友喺開盤之前啦，即係盤中嘅時候咧，其實都用呢個策略啦，係沽咗貨嘅。OK，譬如 Tesla 啦，你見到啦，有啲朋友短炒啦，係賺咗2000幾蚊嘅美金。即使係跌市嘅時候咧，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啲短線嘅操作賺錢嘅。咁我之前咧，其實喺 S&P 500嘅時候咧，用我呢套嘅，其實呢個工具咧都係一啲好基本嘅，即係我哋係用技術分析做嘅。不過我係用唔同嘅一個指標混合埋，同時間出信號咧，咁我就會變買入啦。OK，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綜合咗變咗買入信號，所以唔使自己去睇好多個技術指標。OK，淨係你睇買入咧，其實已經中咗我嘅好多項嘅指標噶啦。咁所以咧，其實當時咧喺標普波幅期嘅時候咧，我自己用呢套嘅策略咧，係短線撈底咗唔少嘅股票。咁你見到啦，6位數嘅利潤係每日都可以做到嘅。OK。唔少朋友咧都做到啦。咁所以咧，我都知道好多朋友咧都想點樣可以攞到呢套嘅工具啦，同埋咧我陣間會示範多啲嗰度係點樣去到做嘅。OK，咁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了解呢套策略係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啦，喺波動市裏面賺錢啦，同埋咧亦都係希望嚟緊呢波嘅回調嘅時候啦，你係識揀到啲優質嘅股票去到買入啦，同埋點樣去到定策略分注嘅話咧，咁嚟緊我哋有一場免費嘅股票分享會啦，係希望提升大家嘅投資知識，令到大家嗰個信心會更加大，同埋咧好多時好多朋友咧唔敢喺低位裏面撈底啦。OK，跌市跌到驚咗，喺大跌嘅時候，可能最低位先沽貨。OK，咁而其實如果你識得喺呢波嘅機會裏面識得把握嘅話咧，其實喺下一波嘅牛市裏面，即係頭先我哋都 show 俾大家睇啦，呢個跌市咧其實都係可能係半年至1年內會完成嘅嘢。OK，咁如果你識得去揾到啲位置買入嘅話咧，下一波賺翻嘅機會就相當之大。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希望提升自己投資回報，同埋同我哋一齊把握機會入我哋即係加入我哋嘅群組啦。OK，同我哋一齊去到部署嘅話咧，大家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或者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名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啦，我哋禮拜日啦，OK，仲有一場免費嘅期權分享會。咁頭先提到啦，其實我哋有一個叫期權嘅盤嘅，係啦，期權嘅盤嘅，係啦，我有個示範嘅倉位啦，係俾我哋嘅學生朋友啦去到參考嘅。咁我當然我有另外一個倉咧係比較大嘅真倉去到做啦。咁但係呢個咧係我哋即係會公開俾學生朋友啦，買咗啲乜嘢啊，同埋主要係做現金流倉位嘅。OK，咁你見到咧，其實近呢一年咧個回報年化收益率係26%嘅，即係計翻1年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中期係25年10月跑輸標普啦，咁但係咧而家跑贏呢個係納斯達克嘅。OK，跑贏咗納斯達克。咁同時間咧個波動咧係非常細。咁我做嘅策略咧就係一個叫期權收租嘅策略，即係我唔係希望長揸啲股票嘅，係啦，我係希望淨係透過波動率同埋呢個嘅時間值去到獲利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好多朋友仔咧用咗呢套方法咧之後咧，都可以
唔需要淨係靠股票長揸賺錢。譬如我哋靠啲股票波動，有位朋友咧透過9988咧 short call 降到100蚊成本樓下。係啦，咁而家阿里巴巴大跌啦，但係都跌唔到100蚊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啲 moment 咧，其實仲係賺緊錢嘅，特別係港股呢啲市況咧係好挫啦。另外一位朋友咧透過期權策略啦，一個月賺咗136000蚊嘅回報，OK。咁所以咧，其實期權咧係好少朋友，即係好多行覺得好複雜，同埋唔識得運用呢個工具。咁所以嚟緊咧，如果大家咧都希望掌握呢套工具，同埋希望咧喺呢波嘅跌市，想用沽空、用小本利大嘅方法沽空獲利啦嘅話咧，咁嚟緊我哋有場免費嘅股票期權分享會嘅，OK，咁呢個分享會咧會加埋我獨家嘅指標落去嘅，OK，咁包括啦呢啲獨家指標咧就係令到大家會更加多嘅優勢去到做交易，唔係淨係憑感覺做交易啦，我哋係會即係會有啲好清晰嘅信號啦。幫大家咧去做交易決定嘅，OK，咁呢個我獨家指標，咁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或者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呢個分享會啦。咁我會分享當中用期權點樣收租啊，點樣小本利大啊，點樣去到做波動策略啊，從而令到你嘅倉位啦可以波動率更加少啦，同時間亦都係可以捕捉一啲跌市都可以賺錢嘅一啲策略，OK。咁所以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報名啦，OK？咁我哋亦都好多朋友啦，真係認真去學習啦，都做到一啲非常之好嘅成績啦。譬如阿 Ray 啦，獲得7位數字嘅利潤啦，Chanty 機賺到過百萬啦。OK，頭先呢位朋友每個月10幾萬啦。OK，咁呢啲都係我哋學生朋友咧做到嘅一啲實戰嘅效果嚟嘅。OK，好多朋友仔咧可能做咗 Tesla 嘅一啲嘅 short put 啦，值唔值得去到撈貨咧？咁其實係要一樣嘢要諗嘅，係啦，有位 Ada 就諗啦。3月6號375蚊57，本來想賺權金，可唔可以到期？咁我嘅睇法咧就係話，因為而家咧好明顯咧個波動率會擴大㗎啦，OK，有大幅上升、大幅下跌㗎啦。如果喺投資角度嚟講咧，其實我哋投資者係唔中意波動嘅，即係大部分人咧。係應該你個倉點樣先升上去開心咧？就係話你唔應該會冒太大嘅風險啦。咁所以如果你做咗咁多，即係做咗幾張 short put 啦，我會預咗入貨嘅，即係將 short put 嗰嚿錢咧預咗有機會入貨。OK，入咗貨之後佔你嘅倉位有幾大？呢個諗法去到決定持唔持有。OK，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咧，當然 Tesla 而家首先個走勢嚟講咧。一個下行格局嚟㗎，唔靚㗎，係啦。Tesla 走勢下行格局唔靚，但係好處就係佢琴日咧，我都睇住呢個位去短炒，390蚊係關鍵位置。琴日試一試，跟住爆翻出去。今日亦都係試一試，今日都係落385，跟住再上翻少少嘅。咁我覺得係你要控倉咯，即係你唔可以如果你兩張入咗，一張入嘅話，可能廿幾萬，兩張40幾萬，咁佔你。我唔知佔你倉位，如果40幾萬對嚟講係好大嘅倉位咧，我覺得唔好揸咁多張咯。所以反彈嘅話咧，有倉我就可以我就會減咯。OK，係啦，因為我唔知你咩位置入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357啊、375蚊撈到 Tesla 咧，中長期嚟講，我覺得係抵玩嘅，係啦，呢個價咧長遠嚟講咧，你唔理瞓喺度咧係會贏錢嘅，係啦，呢個價係 OK 嘅。咁但係你要知道嗰個波動係大咯，OK，美股波動大，有機會你可能不過短期內370蚊左右應該係一個短期嘅底嚟嘅，OK，但係去到年中啊、年尾中期大選之後個波動咧，有可能再要睇下佢會唔會穿呢個220天線啦，否則的話可能會有呢啲幅度嘅回調啊，係啦，譬如之前呢啲幅度嘅回調係講緊24年12月呢啲幅度啦，跟住25年嘅4月，係啦，25年4月都係好誇張嘅回調嚟嘅，咁所以係啦，會有機會回落去呢啲區間，不過其實呢啲位置都我覺得都平噶啦，OK，咁所以頭先嗰個要你考慮完之後做決定啦。好啦，嗱，今日咧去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希望攞到我哋嘅技術分析指標啦，同埋希望自己可以喺呢波回調波動市裏面啦，可以即係都希望揾到啲靚嘅股票留底，同我哋一齊部署嘅話咧，咁記得呢2個分享會大家唔好錯過啦。即係諗嘅嘢就係話，
我可以點樣利用，即係有啲人就係恐慌嘅時候，點樣股災嘅時候就恐慌，但係真正識投資嘅人咧，你係點樣用一個股災去到令到你自己財富倍增咧？因為有危必有機啦，咁所以點樣去調配你嘅倉位係非常重要嘅，係啦，同埋你手頭上雖然可能有啲人賺緊錢或者輸緊錢，咁你點樣可以控制攞到嚿 cash，然之後再喺一啲靚嘅股票分批去買入，買到啲啱嘅嘢，同埋啱嘅時機買啦。OK，咁呢個就係幫到大家點樣做好呢樣嘢，同埋亦都係有啲心理上嘅訓練啦。因為大部分人好多都係即係俾恐懼同貪婪去到控制咗，係啦。點樣可以擺脫呢樣嘢咧？OK，咁我呢個分享會，如果大家想進步嘅，記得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或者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翻報翻名啦。呢兩場嘅包括呢個期權分享會。